大家都認為一定要喺年30晚到年初一嘅子時呢個時候咧，去裝一個頭炷香咧，就年頭順到年尾啦。咁其實我哋會睇下真正喺電視上出現嘅，你唔會見到一啲真正嘅頂級嘅富豪啦，或者講係一啲真正嘅社會精英咧，佢會搶去做呢件事，因為佢哋好清楚年初一其實佢嘅含義無非就係一個曆法上邊嘅佢，但係一年佢真正轉入去嘅標誌，其實就係我哋古人所講嘅春節。古書上講嘅春節唔係我哋而家講嘅年初一，而係立春嗰日。立咗春就係春節，古代嘅春節講嘅呢個概念。至於曆法上嘅年初一，佢只不過就係話喺曆法政府層面上去同嗰兩年啦。但係實際上，如果你睇下，譬如我嘅生肖嘅屬性，我哋會去問一下啲老人家，或者問一下啲懂呢個嘅人，大家都會話俾你聽，你過咗立春出世嘅，你就係下一年嘅人。咁所以呢個就解釋俾大家聽就係話，如果你真正嗰一年，不論你係我犯太歲又好點樣都好，其實真正你成個運氣發生轉變嘅氣場發生轉變，唔係年初一開始嘅。所以即使俾你搶到頭炷香，又如何咧？係嘛？其實關鍵嘅就係嗰句，所有嘅嘢都係修心，係重視於呢一啲儀式感嘅嘢。所以我覺得做好自己嘅內心，多啲去行善，多啲善待人、幫人，呢個先至係你福氣嘅來源。